Hello everybody.多謝你哋 join 我哋嘅 English program. My name is Jade，我係呢個 English program 嘅 teacher，嘅老師。我哋今日嘅題目係 creative writing，創意寫作。Sophie。Hi everyone, my name is Sophie and I'm also going to be your teacher for today. Okay. Creative writing. There's three things about creative writing. Creative writing 有三樣嘢。第一樣嘢就一定會有人物，就係你啲 characters。咁每個 creative writing 嘅故事，都會有一個 protagonist，亦都係中文嘅主角或者英雄，就係呢個故事嘅好人。Does anyone recognize the person in the top right corner？喺右上角個。有冇人認到佢哋？嗰個邊個啊？哪吒。係啦，哪吒。呢個就係一個主角或者英雄，因為佢喺個故事度去打嗰啲壞人，跟住去我哋個故事入邊，我哋跟住個角度。我哋聽老師講先。Sophie。喂，小鬼有點好笑。申公豹、四公豹、申公豹、申公豹。你裏邊都會有一個 antagonist，敵人或者對手。咁個 antagonist 通常都係 fight against the antagonist。咁我哋翻去 characters 嗰度，protagonist 嗰度。你哋心目中嘅 protagonist 或者主角應該會有啲咩 ideal qualities，即係有啲咩性格嘅特徵？譬如哪吒會有咩性格特徵，或者花木蘭會有咩character traits？花木蘭，哪吒係點㗎？好快嘅，堅強，好堅強，好霸道嘅。霸道，你咧？淘氣，好淘氣嘅。霸道喎。任性，好任性嘅。OK，任性我知。因為咧。好堅強，very咁你哋覺得花木蘭仲有咩 qualities 㗎？花木蘭有冇人睇過花木蘭？好，咁呢位先。好，我見到呢一位小朋友都想答係咪？花木蘭係點㗎？係啊，咁你覺得佢有咩性格特質啊？係咪好勇？係啦，好勇敢。仲有一位好勇敢都係。好任性。係好任性啊！好勇敢，英文點樣講㗎？係啦，嗱，老師喺度打緊。頭先強壯咧，強壯嘅。好任性啊！唔係，豪性。Oh， 豪性 ，like very heroic，just heroic。咁大家睇下呢度我哋寫到嘅 heroic 嘅意思，即係好英勇，即係好似花木蘭好英勇嘅一個人，好勇敢同埋好英雄嘅。我俾大家圖佢咯，可唔可以寫任性啊？咩聲嚟？任性係 willful，所以整得壞聲出嚟。寫任性啊嘛？寫緊呢度 willful，英文係 willful。好似人哋屙緊屎。係
係喂，唔好整多個大聲出嚟嚇。好，有啦，任性啊！你有嘅任性，老師打咗啦。係。你哋聽啊，睇咧，你哋聽 J 老師讀翻俾你哋聽。咁大家認唔認得呢個着住紅色衫嘅呢個叫咩？係啊，Spiderman。咁大家覺得 Spiderman 有啲咩 qualities 咧？係點㗎？Spiderman 衝動 impulsive。即係話我靠，那不是寫愛的嗎？佢呢度上緊堂喎，點解有人打電話嘅？可以睇住先，係啦。邋遢。有啊，炒嘢。有冇啲同性格相關啊？太粗暴有啊，死糟糕。狗啊！野馬。搞啊！搞啊，like 堅強。OK，unyielding，堅強。Okay, should we move on to antagonist now? 咁大家寫下我哋喺 speaker notes 寫嗰啲字英文字同埋佢哋中文嘅翻譯。因為陣間我哋開始寫作嗰陣時候，可以用翻呢啲字嚟describe your protagonist 嚟列出你個主角。好計啊！Sophie, can you write unyielding 係堅強？堅強。就指呢度。好，邊度冇要指嘅舉手。邊個要指抄低嗰啲文字？我原著筆定係原著筆？嘢都冇，原張筆。呢一度有。佢冇。我同你呢個指係咪？好，呢度。我呢個好，寫低佢咯喎。頭先第一個哪吒嘅特質係咩話？時裝中文係咩啊？一個。係啦，你寫低佢嚇。死裝哥。係咪未有筆啊？邊個歌？你唔好寫啦，勇敢歌。呢個都可以前啲數。可以前啲。這誰都不是說啊，我也是這麼懂啊。我也沒有搞過。誰要講出來？是我的呀。都是我的我。你冇咩話？冇紙係咪啊？鬧咗你添。好。抄佢一個就得啦。你偷偷抄，如果佢自己嘅講話。好學阿女就幫手。佢啱啱第二個咧，頭先你哋第二個話哪吒好勇敢點樣講啊？
哈利波特好。我抽咗哈利波特嘅歌㗎。好。哈利波特，哈利波特，我媽寫見死不救，佢唔識寫，我要佢知哈利波特，我唔知啊。咁我喺擺台先。大家寫到邊一個啊？我寫到我寫晒陰性，任性係咪啊？我寫晒陰性，見死不救，見死不救。我哋寫住呢啲先啦，好唔好啊？可唔可以寫見死不救？你點可以啊？OK，咁我哋recap 一下。我哋頭先教嘅係一啲主角嘅性格特徵，some qualities of a protagonist。protagonist 就係你個故事嘅英雄。咁我哋第一個字係 strong，好強壯。跟住 brave，勇敢。跟住 heroic 就係英勇嘅一個人。跟住 willful 任性，即係好似哪吒就好 willful，好任性。and then impulsive 好衝動，都係哪吒咁樣，或者蜘蛛俠 Spiderman。and then unyielding 係好堅強。and honest 係好誠實，呢個係我哋老師幫你加嘅字。如果你抄完之後咧，唔知可唔可以寫嗰啲不如你係就我都係啦，咁哦，冇問題。啱啱借過啊，簡體字借過係出嚟嗰邊就係仲有邊隻睇唔到啊？我以為你借你講。我一睇面我都睇唔到呢科㗎，衝動衝動係咯。impulsive 喺度啊，呢度。係啊，你我遮住咗，哎呀，你做咁。9點啦，係咪啊？我哋等多1分鐘好唔好啊9點。 9老點。師，我哋幾點落堂？再11點，咁可能會遲少少落堂嘅，係因為我哋睇咗先。好。等先，我哋陣間睇下老師點安排好唔好？因為其實我都唔知嘅。咁咧，不如我哋一齊嚟讀下呢幾個字母，好唔好啊？第一個點讀啊 strong。咁第二個咧？第三個咧 heroic。係啦。咁第一個咧 willful 係啦。咁呢個咧 impulsive。咁呢個咧 yielding。咁呢個咧好，我哋寫完啦，老師。我哋未寫完。未寫完。未寫完。咁可唔可以睇下隔離左右嘅先？好，你一齊睇住先。係寫到邊度啊？繼續寫住先。我哋都識得係咯。中華係哦，應該要我哋差唔多寫完。分鐘。如果你之後我自己兩快啲。做差唔多兩個字。好。一日都好，咁不如我哋同老師咁寫完啦，好唔好啊？咁未寫完啦。好，寫晒啦，我哋。好。咁一個故事中都會有一個係叫 antagonist。老師講先。咁一個故事中都會有一個 antagonist，就係嗰個啱啱嗰個 protagonist 嗰個主角嘅對手應該係壞人嚟㗎。咁你哋呢個4幅相度，你哋認到邊個 antagonist？有冇認到啲壞人啊？喺上面。冇啊。好，你醒到。嗰個王子好似係 Elsa 裏邊嘅
想同 Anna 結婚嘅嗰個王子咧，好跟住係啦。咁你覺得佢有咩特質啊？壞唔記得咗係咪啊？好，唔緊要。見死不救，打劫，見死不救打劫係咪啊？邊一位啊見死不救，Anna 嗰個？Anna 個王子係咪啊？好， ，Anna 嗰個諗下一個 antagonist 會有咩 qualities？呢啲壞人會有咩性格特徵？嗰個啊，性格咧，呢啲係佢嘅行為喎。性格會唔會好點樣？見死不救係咪？貪心 ，greedy 係啦，你認為自己好啦，認為自己好叻係咪啊？以為自呢個好啦，真係我聽到有人講。 arrogant，說真話，說粗口，係 lazy 係啦，粗口，講大話得大啊！有你飲過檸檬茶？講大話，講大話，講大話。好，我哋一個一個嚟好冇啊？好啊！說謊話，說謊話，好。謊話，其實 honest 仲有冇啊？有冇諗到啲乜嘢壞嘅特質啊？冇係咪？唔緊要，我哋再睇下。仲有冇諗到啲乜嘢啊？冷血，冷絕係咪啊？還有冷遇旁頭，冷遇旁，見死不救，經常想到壞主意，哦，有啲唔好嘅諗法係咪？壞嘅主意。好主意啊！好，老師聽到㗎啦，稍等一陣啊。對主角嚟講，老師咁如果主角都係反派怎麼辦？呢個就係另外一個系列嘅故事啦。咁就唔係我哋今日討論嘅呢一個故事。OK，咁我哋寫晒你嗰啲提議嘅性格特好，徵。咁我哋寫晒呢啲先。總之，我覺得嗰個唔係一個性格，係佢嘅行為。咁我哋可以寫咗呢一啲壞人嘅特質先，大家可以抄喺自己嘅紙度。呢個係佢嘅行為嚟㗎。我媽咪幫佢寫，你寫晒。O K 啦。好，大家可以寫。一開始我們也普通話咪慢慢寫啊。你寫到㗎？我寫到你都寫咗。呢個係貪心。貪心。誒唔該，個字可唔可以放大少少？佢睇唔到。哦，咁樣睇唔睇到啊？好，咁大家可以寫一寫先啲壞嘅特質。好嘅特質啱啱寫咗啦。就喺呢一度。好，嚟大聲少少啦。你哋寫完啦係咪呢邊？未啊，好，咁就你都仲未寫，好，咁可以寫咗先。我自己係啱嘅。識寫咯，老師你死啦！你睇個老師要咁教。OK，咁我哋5分鐘後就寫完，2分鐘後就寫完。好，2分鐘啊，大家快手少少。我俾個板你啊，咁你就可以佔住。黎小佬，呢個係聽過，呢個係。我真係唔會。你可以寫個英文先。頭先叫我，傲慢。好，大家寫完未啊？好，咁就快手少少啦。你寫啊？堅持要做人，壞人係
打劫and rude。你哋寫完未啊？我都識嚟咗。幫我寫翻啲英文先，唔該大家。我唔識寫。好啦。頭先寫未啊？好啊，咁我哋一齊睇下先。老爸過嚟 M B。我放假咯，仲想啲英文嘢。我學嘢咯。我唔係英文啦，我學嘢真係精靈班嘅。精靈班啊！精英班，我功課都做嚟㗎。好，我見到有啲寫完啦，係咪啊？係啊，做啊。咁俾多大家最後1分鐘啊！咩遊戲？我睇唔過嚟啊！呢個都係咯。聲佢唔聽。我哋要答啊！有冇玩過？你有冇玩飛機啊？我有玩攀爬。我玩Roblox。我玩住啊！我玩啲冷場遊戲。好，我哋靜少少，大家寫咗先。我話需要條嚟選，好，我哋係咪見到仲有啲寫緊最後一隻字喎？老師個字我睇唔清啦。係唔識點樣寫係咪？懶惰睇唔清。你寫咗其他先，我哋幫你寫。或者你玩得唔差。我哋有個你玩咗廣告呢個新手呢個新。哇！好，我差唔多完成啦喎，係咪啊？好，咁我哋再等多。呢度入邊都揾啲字入邊有寫。可唔可以俾出少少睇啊？佢究竟點樣寫？我個後底詞都係查嘅佢啊。個問題就話，明不可即係入上得冇，最後入上一個真係到你走啦，開心快樂。好，咁不如我哋一齊讀一讀呢幾隻字好唔好啊？好啊。即係點讀啊 ？Ready。第二個咧？第二個唔知係咪？咁我哋請老師讀一次先。第二個係 arrogant。Lazy。第四個係 crude。我哋聽老師要讀一次先。dishonest。dishonest。cold-blooded。cold-blooded。cunning。最後嗰個係 cunning。好。咁而家咧，除咗啱啱講嗰啲人物咧，都會有一個 setting。咁一個故事中應該有一個時間同埋地點，一個 time and place。咁我嚟形容你嗰啲地點咧，我哋會用呢啲 5 senses。第一個係 see， 即係睇；第二個係 hear， 聽；第三個係 smell， 聞；第四個係 taste。之後第五個最後一個係 touch。咁你哋試下呢張相咧，你哋首先見到啲咩？見到風景。Okay， 可以話 I can see。咁首先你話 I can see， 之後你哋睇到啲咩啊？大家見到啲乜嘢啊？喺呢間房。見到舉手。好，呢位先。抄。你可以對住個麥講。好嘢。可以唔寫住。咁有冇見到啲乜嘢啊？喺呢幅畫上面。
你先嚟到你舉手，你等緊。大聲啲先。咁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形容下呢啲見到嘅 trees 同埋 clouds？譬如係咩 color？What color are the trees？大家見到咩顏色啊咁 tree 係咩顏色㗎？見嗰啲雲咧，嗰啲雲佢點樣形容啲雲啊？好。所以唔專心。例如咧，可以話嗰啲 cloud 係好 fluffy，咁可以話 I can see green trees, fluffy clouds and a blue sky。咁第二個咧，你哋覺得會聽到啲咩？大家會喺呢個環境入面聽到啲乜嘢啊？好，呢個過嚟，你講先。雀仔聲係咪啊？好，咁仲有冇邊個聽到？誒，聽到。聽到風嘅聲音。有 wind blowing。仲有冇啊？知道。動物叫嘅聲音係咪啊？好似啲咩動物啊？撈乜嘢動物啊？唔到你。牛叫嘅聲音。對。等陣啊。同埋行路嘅聲音。邊個行路都係咁你哋咁你幻想我哋喺呢度。行路嘅聲音係 footsteps。睇住。呢度你依家問啲咩？有冇 friend 聽到啲動物聞到啲乜嘢啊？草嘅香味喺度。咁仲有冇香花味係咪啊？咁仲有冇啊？即係啲動物糞便嘅味道係咪啊？即係有啲臭味喺度係咪覺得會有？好，仲有冇啊？ And an odor。有啦。好，咁仲有會啲乜嘢啊？會摸到啲乜嘢啊？大家喺呢個環境入面。咁樹枝摸落係點樣㗎？好粗糙嘅樹枝。好係。Bark。樹枝，咁仲有咧？好柔軟嘅草。等陣先，講到嚟，毛怪，空氣。仲有冇啊？呢個地上冇到喎。唔係，咁係點樣㗎？好光滑，定係咁樣嘅環境喎？好光滑嘅地板係咪？好。咁大家試下，有啲似呢度唔識嘅嘢可以抄下落本簿度。大家可以抄落本簿度。好，大家可以寫落塊本簿。
你有冇可以抄咗呢個先。睇唔清係咪啊？唔使寫晒，可以淨係寫啲唔識嘅字。大家寫啲唔識嘅字就得㗎啦。有冇見到啲咩唔識嘅字啊？即係識我抄仔。佢有唔識嘅字，全部都唔識。你翻啲筆。老師我全部都不會。咁我哋講翻話birds chirping 就係雀仔嘅聲音。雀仔喺早上嗰個聲音就係 birds chirping，跟住 the wind blowing 係風吹嘅聲音。footsteps 就係腳步聲。咁仲有咩唔識㗎？大家仲有冇見到啲乜嘢唔識㗎？唔得，佢係想一讀嘅。好，大家係咪抄晒自己唔識嘅字啊？好，咁就等多一陣先。差唔多啦，我哋就等多一陣先。好，大家咪抄晒啦。好，再等多一陣先啊。我翻低先，我影低俾你慢慢再睇一睇先，咁我哋可以睇埋下面嘅嘢先。係咪咁樣睇到會先好啲啊？好，再等多一陣先。好，大家係咪抄完啦？係，我哋抄完啦。咁我哋而家開始會俾你15分鐘寫你自己嘅故事，一定會有我哋頭先講嘅人物，跟住會有嗰啲setting，即係地點同時間，跟住第3樣嘢咧就一定會有情節，就係我哋嘅 plot。大家諗下你哋嘅情節，我哋每個情節都會有開始，跟住會有可能喺個上升行動嗰陣時候就會介紹下你嘅敵人，跟住中間就係個高潮，就係講下佢哋個敵人同你個主角，你個 antagonist，你個 protagonist 有咩爭拗，跟住之後就係你個結尾，就係佢哋點樣solve 呢個爭拗，佢哋點樣變成翻好朋友，或者嗰個主角打敗嗰個壞人係點樣嘅？咁我哋而家開始俾你15分鐘寫，10分鐘寫你嗰個創意寫作。大家都諗下自己個故仔要點樣寫，記唔記得啱啱抄低嗰啲攞多啲字係咪啊？就係大家寫翻出嚟想創作嘅故事。你哋可以自己諗下你嘅主角嘅性格。英文嘅。好，sorry。
再等多一陣，係啦。我哋聽下老師講話要寫啲乜嘢啊？葉問嘅話應該寫翻拼音，等一陣啊，或者係我幫你 share 個英文名。老師佢哋有問題啊，佢哋話唔知點樣做喎，係咪啊？我聽到有幾位朋友仔。咩靈感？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候，你可以開始係介紹下你個主角嘅性格同埋主角嘅名，跟住頭先我哋教嗰啲性格特徵嗰啲英文字，你可以用嚟描述你個主角，跟住之後你可以再描述下你個敵手，翻我哋頭先教嘅字描述敵手，跟住可以又可以講下你個地點同時間喺邊度，描述下佢個主角嘅周圍喺邊度。跟住故事嘅情節，你哋就自己諗下，佢哋兩個敵手同埋個主角點解會有拗爭，同埋發生咗啲咩事咁樣。我哋而家開始構思一下先。你嘅故仔，有啲人係俾佢啊嘛。好，咁咧可以寫個其他情節先。哈利波特五大戰，咁我可以寫翻嚟。咁咧，如果呢個寫嚟嘅，我哋點寫啊？個故事應該大家可以寫十個句子做你個故事，最少嘅係10句句子。10個句子就得㗎啦。可以直講呢個問題。大家睇乜嘢？就自己問個故事。你可以一句一句慢慢寫到，咁咪有5個感受嘅，你可以慢慢5個感受。啱啱我哋咪一齊講咗5個 senses 嘅，咁就可以一齊諗一諗。就係咯。我哋第二段做嘅關於乜嘢？可以寫你個故事情節入面發生咗啲乜嘢咯。嚇！我話知道成詞係個名啦。我係俾我係寫喺個字度。那個可以點我寫了嗎？我沒開始寫了嗎？不要寫，我要最愛寫。我還在想這個。菲利亞英文名菲利亞。唔係嘛？要寫10分半啊！我哋飛機少少啦。我拖少，都幾好啊！我哋寫埋呢個就得㗎。已經10分鐘啦。好嘅。寫到30分鐘寫得。好，sorry。我係20分鐘㗎，30分鐘先寫。我試下。等多少少。裝啦你。我下40分鐘。我呢邊係咪寫完啦？我未諗到喺呢度有寫緊喎，開始可以介紹下啲地點。
你都知道㗎。跟住可唔可以寫英文啊？嚇？可唔可以寫英文？你可以構先咗呢啲先。寫中文啊？英文嘅。我要去馬車我當英文咩？我當英文老師。我寫係咁咧，我寫咗發生咗啲乜嘢？唔使寫住數我先。阿爸爸教我大要寫。爸爸。你可以寫星期幾咯？你寫幾會話人嘅英文，因為用法一陣。你可以幫我取個名啊嘛，取個角色嘅名。係有個壞人，所以佢叫你寫名咁。等我陣啊，你可以問下老師。啥都不做，怎麼一個人做？咩嘢咧？有咩角色咧？我突然間唔識認識。我知道了。利亞大戰西亞。出動係嘛？利亞是哪個呢？一個貝利亞大戰西亞。真的嗎？攞什麼？你鯊魚點寫啊？呢個嚟讀。咩？我直接讀英文啦。雖然呢個英文好倒數，我講唔啱。有咩方式啊？我做曬嘅咪。寫咗啦。點解寫啊？張係咪奇怪啊？呢度係咪寫緊？呢度係咪有個單詞想問啊？贝利亚夫妻持续播8个小时，小贝利亚回答。唔識嘅可以過嚟個電腦問。第4個零食我以前寫他和他父親去做8個小時，看一下這個小孩在捏你，你現在繼續寫。我這手都斷了。我6歲都寫完啦。我就想多寫9、3、美國開始。老師道歉了。我休一個字都唔識，我唔知卡佢寫乜。我唔知卡佢寫乜。打交點樣寫啊？中意你嘅角色係咩啊？打交點樣寫啊？你要諗咩？人咯，人人叫咩？一般說，偷飯多。貝利亞點樣寫啊 fight 係 fight。貝利亞。老師我唔會乜叫寫啊？老師我唔會查字㗎。仲有乜叫寫？Hold the speaker notes up. 貝利亞。Simple as it goes. 仲有乜叫寫啊？我自己感覺。不要學貝利亞。幹嘛？佢覺得寫啊？呢度寫緊咯。寫完啦。來，我 OK 啦。
後面有啊。菲利亞，我10句話都不好用的。菲利亞，比利亞，好大咧，好，你快啲寫啦，係咪寫緊啦？你可以明下。但佢仲有乜要寫啊？老師，係我要個抽卡。但佢仲有乜要寫啊？我咪海哥先得咯。秦始皇的那个，我那颗秦始皇是吧？小东西，你多少人才啊？历史嘛。你多少人？我也可我估你哋會聽明。大細地點解一路教我講一個人？係，我估你哋好聽成多講啦。你點樣分咗？唔該，要俾啲我炒我。好 G，仲有邊粒仔先？老師，老師跟其實哇，仲有乜嘢寫啊？寫咁多啦，有寫咁多，陰你嘅，老師繼續答唔答啊？可以啊，咁樣可以等多一陣先，係啊。係啊。我不會啦，你唔得啦，我明啦，都都係多嘛。係可以再寫多啲。搞掂啦。哎，查一下我王者榮耀。菲利亞，上期啊，邊個仲驚？你會到你秦始皇恐怖一人，我都知道。好恐怖啊！但係我係分裂係啦，我有唔出奇。我實在他遇到他會明天死亡。那你起不起？老師分裂。呢個時候係咪寫完啦？你中意。如果大家差唔多寫完嘅話，啲人同你講，可以留喺功課度做。我哋上堂再睇下你哋寫啲咩，跟住再講下。未寫完就翻屋企。老師可唔可以講多次啊？佢哋好似聽到，叫佢靜少少先。好，大家靜少少聽老師講先。如果而家未寫完嘅話，我哋可以當係功課，我哋下堂再睇下你哋寫咗啲咩，跟住幫你改下。呢個就係你哋嘅功課。好啊。大年唔開係幾時啊？誒，這個我也沒感覺。為什麼玩呢？我哋淨係再講下，我哋淨係要講。靜少少啊。好。我哋淨係要寫10個句子，最少可以寫10個句子，跟住就可以完成呢個故事啦。
跟住未完成就翻屋企做。咁開心會跟住寫。係啊，佢私嘅我要我哋多謝老師跟同先。老師，等下，等先。可以見到邊個啦？你係我想查，你揾我。咁我老豆話，老師係咪有少少功課都派俾佢哋一齊做啊？係我哋，如果你做完你嘅寫完故事嘅話，咁就做呢個crossword。好啊好啊我哋今日教嗰啲字可以寫入個字。好啊好啊， OK 等我陣啊。好，咁我哋陣間坐喺度先。咁記唔記得啱啱老師同大家講咩啊？有一樣功課要完成係啲乜嘢啊？作文係咪啊？咁要幾長啊？係啦，咁大家陣間下一堂嘅話要記得寫埋咗翻嚟喎。可以。咁咧，咁仲有另外一份功課咧，就係呢一個啦，都係功課嘅，好似玩嘅遊戲咁嘅。咁就將啱啱寫嘅識嘅一啲字就可以寫落去啦。好，咁大家問一問老師，仲有冇其他嘢要講先？有陣啊。好，老師，咁仲有冇其他嘢要教佢哋做㗎？冇啦。好，咁我哋同老師拜拜先。冇拜拜。